168斷食嘅時候飲咖啡會唔會破功呢？唔一定噶喎。如果你加啱油脂嘅話，反而係幫我哋個大腦開機去燃燒我哋身體嘅脂肪啊。上一集就教咗大家啦，用薑黃粉啦，再肉桂粉去沖咖啡。有唔少咧嘅低碳啦，同埋斷食嘅朋友都會問我，可以點樣飲呢？而家咧即刻就會話俾你聽，升級版咧嘅防彈抗炎咖啡咧到底點樣沖啦？首先你準備250毫升嘅黑咖啡，再加咧10g咧嘅草飼牛油啦，5g嘅 MCT 油，同埋少少嘅生薑粉。用攪拌機攪30秒咧就搞掂啦。生薑咧可以溫暖翻我哋個脾胃啦，促進我哋嘅血液循環。而 MCT 油直接係可以變做能量俾我哋身體用，減少我哋係朝頭早嘅飢餓感㗎。咁幾時飲呢杯咖啡最好咧？就係朝頭早，又或者咧食嘢嘅時候飲咧，就可以調節埋食慾添。但係運動前咧飲嘅話，更加可以提升我哋嘅新陳代謝。不過要留意啊，胃敏感咧就唔建議喺空腹飲咖啡啦。孕婦啦，又或者有膽囊腎病嘅朋友咧，記得都真係要問咗醫生咧先好飲呢一個配方啊。記住啦，咖啡咧一日用一杯就夠啦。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關於你自己嘅個人健康數據嘅話，留言啦分析，我就會立即咧送你15分鐘嘅免費健康評估俾你噶啦。如果你都覺得我呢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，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咗 repost 出去俾身邊中意飲咖啡嘅朋友啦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